大癲，但係你見到個頭咁樣，係咩事？如果大家有睇我咧 reels 嘅話咧，知道我之前咪我幫佢揾翻部車好癲，完全係名偵探奧迪。發生咩事咧？其實嗰個 friend 咧發生咗單嘢，勁好笑。就本身係嗰個兄弟咧就做呢個揸巴士嘅。咁啊，我哋平時咧都會夜晚咧等佢收工啊1、2點咧就出嚟車個序咁樣啦。佢話咧佢揸夜晚更咧，咁而家咧巴士咧就唔同以前咧有個呢個潛水艇嗰個潛水鏡啊望上面噶嘛，而家全部用 cam 噶嘛。佢話有對男女就坐咗喺上層啦。咁你唔知個嗰對後生男女啊，嗰對情侶咧上完去之後坐喺中後排咁樣。點知我個 friend 即係冇乜人又冇乜其他人噶啦，即係你夜晚車啊嘛，佢揸夜晚更即係冇乜人上車噶嘛，你一眼睇晒有邊啲人喺度啦。咁點知佢突然間望下嗰對情侶咧，個女仔唔見咗個頭，唔見咗個頭。放心，唔係講恐怖故事，唔係懸疑故事嚟嘅呢個，就見到個頭咧認真篤喺個男仔下面，又唔知食雪糕定咩啦，喐下咁樣喐下。咁然之後咧，我個 friend 即刻播嗰個。各位乘客，請勿在車廂內飲食，多謝合作咁樣，仲要喪咁。各位乘客，請勿在車廂內飲食，多謝合作。唔係我誇張啫，但係真係喪咁。咁跟住之後，佢又真係趌翻個頭上嚟，笑鬼死，黐孖筋。有冇挖翻乾淨個口先？真係唔知，可能仲有啲雲呢拿雪糕喺嘴邊嘴角啊，跟住個頭會翻上嚟，即係咁樣。跌咗嘢，揾緊咁樣，個頭喺度咁樣咯，揾緊咯。即係我而家呢個 cam 咁樣，就係嗰個 cam，但係你見到個頭咁樣，不要説了。